Hello，大家好啊！歡迎又翻到嚟我哋呢個 channel。做車路士嘅頻道咧，其實都真係幾多片出嘅嚇。轉會窗今季咧，其實我哋都真係好似上年咁樣咧，係做咗好多嘅買賣。咁我覺得其實今年嘅買賣咧，比上年咧係嚟得更加好嘅。咁啊，買咗好多英超 proven 嘅球員，亦都係有經驗嘅球員，就唔再係抽獎啦。你好明顯見到咧，高層嘅嗰個買人嘅方式同埋嗰個指標咧，其實就唔再係為咗嗰種未來抽獎抽盲盒嘅方式。要賺錢就有兼顧埋嗰種需要成績有一定嘅保證嘅，咁變相其實當地英國嘅球迷啦，我都睇咗好係咁碌佢哋嗰啲 IG 啊，碌佢哋嘅一啲 forum 咧，其實當地車路士嘅球迷咧都係幾中意暫時而家個球隊嘅發展風向，咁當然特別係沙比亞朗素執教啦，令到球迷咧其實係有一種期待啊。咁我自己唔係好敢話啊，好開心啊，好興奮啊嘛，因為始終車路士炒車都炒咗好多年啦。咁啊，但係我哋今日嘅主角啦，拿確斯 Lacroix， 咁啊 Lacroix 呢個咧係法文讀音嚟嘅，我都特登上去 search 究竟係讀 Lacroix 定係 Lac 唔知點讀咧。咁啊，跟上面叫做評述啲人讀啦，讀 Lacroix。咁啊，呢一位球員咧，其實就我一直留意咗佢好耐。咁主要點解咧，就係 FIFA。咁啊，講緊2021年仲喺和夫斯堡嘅時候咧，佢其實係一個嗰陣時潛力好高嘅球員嚟㗎。即係你買佢翻嚟咧，佢又主要係快啦。FIFA 其實都係屈速㗎嘛。咁啊，佢夠快咧，其實你嗰隊，不論你隊波咩波都好，你買個快嘅中堅咧係好值錢嘅。即係講緊係買完佢3-4年後一定係值翻5-6-7千萬嘅。而去到而家咧，佢嘅轉會費傳聞啊〜就係講緊要5,000-6,000萬啦，咁啊，今條片我哋就會講下究竟Lacroix 拿確斯呢個人佢之前嘅一啲發展係點啦，即係由佢早期發展去到和夫斯堡年代，去到水晶宮時代，再去到而家，究竟佢點樣陷落去我哋車路士嘅體系度咧？喺真係正式講拿確斯之前咧，咁當然就要講下呢一場對悉尼流浪者嘅呢場比賽啦，西悉尼流浪者。咁最耀眼或者叫做睇得最多嘅標題咧，當然就係祖奧柏度入3球啦。咁其實戥佢真係好開心嘅，因為我自己好驚佢咧冇俾巴西入選咧，會有啲自暴自棄。咁因為你好難講嘅，即係你當然佢話你專業足球員你收錢亦都係收球會嘅。咁但係始終世界盃唔揀佢，佢上個球季咧，其實喺車路士亦都係叫做半個季咧係 carry 咗嘅上半季。咁但係巴西冇揀到佢咧，其實係對佢 kind of 一種否定嚟嘅。但係佢冇，見佢睇季前賽啦，或者個季前嘅訓練咧，其實都做得好足。入咗3球啦，其實仲要係下半場好短時間嘅啫，即係叫 quick fire 入咗3球。非常之 top fit 啦，咁亦都係狠狠地咁樣打咗安察洛提塊面嘅。下次唔好再 miss 佢啦，即係如果下屆佢 keep 到呢一個狀態嘅話。青年軍發揮咧，其實都意外地好。咁其實我睇當地嘅球迷或者論壇咧，我自己都幾 surprise 嘅，就係好多人都好留意青年軍佢哋嘅發展方向。呢一個我唔識讀Sepavi，哈薩克嘅 Baby Aguero 咧入嗰球咧，其實都好靚，即係佢不論佢推進啦，佢嗰個速度啦，然後最後轟一嘢轟落去個近處網頂嘅。嗰球係射得好靚。咁當然對手嘅即係對手係一個好低階嘅聯賽啦。咁但係你首先要走到呢啲位，同埋即係速度嚟講，其實你都即係對手雖然技術唔好，咁但係論跑步齋速度嚟講，其實對手都唔會話太弱啦。咁但係呢個 Baby Aguero 咧Sepavi 非常之快。係哈薩克嘅 Gem 嚟嘅，即係啲人就咁講。另外一個看點就當然就係防線依然係問題啦。有睇嗰場比賽，其實都知道托森大哥咧，簡直係我覺得係都算災難性表演嘅啦。即係你踢一個友誼賽叫做幹街嚟打嘅話咧，其實你要有少少降維打擊嘅，即係好似等於3維打人哋2維咁樣。但係你都俾人入咗4球。
咁其實就亦都啱啱好叫做配合到我哋條片啦，就係、是、我哋要買一個真係令人對有信心、信服嘅中堅。咁啊，另外基滕斯有翻信心啦。咁其實上季佢嘅季前賽表現咧都係咁嘅，咁啊都係耀眼嘅。咁暫時嚟講兩個比賽，好似定3個比賽有2場閉門嘅，咁啊都有入球，每一場比賽都有入球。咁啊希望佢踢翻好啦。即係雖然我對呢個球員其實就好感唔係特別有嘅啫，即係因為佢踢不論踢英超、踢歐洲比賽或者踢杯賽嘅時候咧，其實你見到佢係即係唔係好敢去做進攻，或者唔係好敢去盤帶啲波㗎，即係可能因為第一年嚟到車路士有壓力嘅，咁啊或者叫做 manager 領隊有落到指示，就係唔好失太多波，我哋要有 possession 嘅時候，咁佢對自己嘅技術未係好有信心嘅時候，咁當然佢唔會做呢啲咁多個人動作啦。咁當你15球波俾你，你都係4球你都回傳嘅，然後你1球扭失嘅，咁隊友亦都唔會俾佢，咁佢自己都冇信心。咁啊，踢波係好講信心嘅，咁所以變相希望佢喺季前賽呢一番嘅算係幾好嘅表現咧，可以延續落去，延續到落英超度啦。咁啊，帕拉斯查新嘅右閘咧，下半場換落嚟咧，其實我係幾中意佢嘅嗰種進攻慾望啊！即係因為我哋 let's say 我哋真係打3-4-2-1咧，咁啊當然我哋嘅右閘嗰個位咧，回防同埋進攻都要兼顧啦。咁但係暫時嚟講，如果我哋買咗拿確斯，咁啊唔使再忍受托森呢一種中堅。比較麻麻地嘅中堅啦，咁啊，其實右閘或者叫做右中場啦，帕拉斯查我自己覺得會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㗎，即係佢起碼肯扭，同埋佢嘅肢體語言咧係俾到你話俾你知係一個好主動、好 aggressive 嘅人嚟嘅。咁我哋車路士係需要呢啲人嘅，暫時喺右邊，即係Estevao 能唔能夠踢到右中場咧？我自己係有少少質疑，因為你右中場踢沙比亞朗素呢一種足球咧，防守進攻基本上你都係要上前上落噶啦。咁同埋最值得或者叫做最值得提嘅咧，其實係陣型3-4-2-1或者4-2-3-1啦。好似我哋之前話齋咧，其實就係一隻閘上就一隻閘墮後嘅。咁啊呢個係肯定噶啦。咁所以變相嗰個大家嗰個默契啊配合咧，就係要用契。呢個季前賽去嚟做磨合嘅，咁你見到好明顯就係左閘墮後咧，右閘就會上前。咁我自己暫時對於呢場友誼賽啦，或者叫做第一場開門嘅友誼賽有直播友誼賽咧，我係幾滿意嘅，即係嗰種沙比嘅足球，你見到係傳球好流暢啦，即係冇話好拖泥搭霎咁樣啦。咁啊，另外冇講嘅，譬如話彭馬嗰啲，其實都幾 sharp 噶。咁啊，有球助攻俾阿祖柏度咧幾靚嘅，咁當然都唔好話打太多飛機啦，對身體唔好。咁對手亦都係一個好低階嘅聯賽，咁但係其實你都有少少 reference 㗎，即係你見到嗰種足球嗰種味道出地嚟啦。好啦，真係正式入主題啦，就係今次我哋嘅主角係咪 Maxence Lacroix？咁啊，26歲啦，其實都不知不覺啦。嗰陣時打 FIFA 咧，講緊仲係21、22歲和夫斯堡。咁啊，位置係中堅啦。咁啊，比較擅長嘅就係踢3中堅或者4後衞兩種嘅踢法咧，佢都做到嘅。咁啊，現時球會係水晶宮啦。咁啊，應該係話，因為未官宣啊，咁啊都當係水晶宮咁，但係我諗都有80、90%啩。咁啊，如果做完片佢先話唔嚟咧，咁啊尷尬啦。咁啊，國籍法國隊啦，咁世界盃其實佢都有份出場嘅。咁啊，身高6尺4，咁啊193cm，咁其實算係一個幾高大嘅中堅嚟㗎啦。咁啊，講一講佢童年啦。出身於法國巴黎近郊啊，咁呢個名我直頭唔讀啦，唔識讀。咁啊，係一個即係唔係啲咩大城市啊咁樣嚟嘅。咁啊，成長環境就算係比較樸實少少啦，唔係啲富有人家咁樣。咁啊，父親爸爸咧就係護士嚟嘅，媽咪就係醫生。咁咧就佢自己喺嗰個訪問其實有提到嘅，就係話因為屋企人咧都係從事醫務。
即係醫療，咁令佢咧就好細個咧就已經知道紀律同埋責任感咧個重要性，同埋叫做根深蒂固啊喺佢嗰個腦海入面。咁啊，爹哋咧亦都曾經做過業餘級嘅守龍門嘅，咁啊就係佢爸爸咧帶佢入嚟呢個足球嘅世界度啦。父母後來分開咗啦，咁佢就要擔起頭家，佢就有講到就係因為咁樣咧，令到佢個人即係感覺上啦比較成熟少少嘅。根據德甲專題嚟講咧，其實佢4至5歲度咧已經開始踢波㗎啦。咁我自己冇去深究啦。最初踢守門員㗎，即係講緊阿拿確斯本身一開始係踢守門員㗎，之後咧轉咗去前場，兜兜轉轉咧，最後先定型咗做中堅嘅啫。咁我自己覺得係個幾好嘅成長曲線嚟㗎，即係因為你譬如話我係踢前鋒嘅，你知道對手中堅咧。因為你始終你前鋒第一個隊就係中堅，咁你會知道點樣去擺脫中堅啦。調翻轉嚟諗，你都會知道中堅點樣先冇咁易俾個前鋒擺脫。咁一個成長曲線嚟講咧，我覺得對於佢做中堅嚟講咧係有即係叫做有一個寶貴嘅經驗嚟嘅。咁啊，由06到18年啦，總共轉過5間嘅青年球會嘅。最後去到15-18年咧，就去咗呢個叫做係咪 Sochaux？ 我呢個法文嚟㗎啦，我唔識讀真係。咁啊，去咗15歲咗呢度青訓啦。咁你都睇到其實佢就唔係一步登天嗰啲人嚟㗎，都係慢慢去一級一級咁樣上嘅。咁當時呢一個球會嘅青訓總監啦，叫做 Eric。咁啊，覺得佢做中堅咧會最有前途嘅，咁所以先至會定性咗或者叫定型咗，最後係做中堅嘅啫。咁啊，17歲就同呢間球會簽咗嗰份正式嘅職業合約啦。18歲左右咧就已經開始踢成年隊嘅比賽嚟啦。咁啊，基本上一上到去咧就好快就已經成為咗主力，然後有成27場左右嘅一隊比賽咁樣啦。咁啊，最後20年咧就喺德甲和夫斯堡咧就俾簽走咗佢啦。咁啊，5 million歐元，咁啊唔算即係以一個青年球員嚟講 OK 啦。咁啊，順便都提一提啊，其實佢嘅私生活咧就好 keep 得好 private 嘅，即係睇唔出或者上網揾咧係揾唔到佢任何譬如話同伴侶、同老婆定係同女朋友嘅一啲合照冇嘅。咁所以變相即係暫時係一個謎啦。咁冇話好定唔好嘅。咁當然我哋會最想要嘅係一個佢私生活好穩定嘅，譬如話好似let's say 好似卡斯美路嗰啲咁樣，哇好穩定嘅同老婆關係好顧家嘅一啲球員啦。咁但係佢咁 private，咁起碼暫時佢都唔係嗰啲花花公子，都我自己對呢樣嘢係冇乜意見嘅。咁啊，之後就搬到佢去和夫斯堡啦。咁喺和夫斯堡咧，其實佢就出場咗4個季，咁4個 season。咁其實4個 season 咧，一上場咧已經係主力嚟㗎啦。咁啊，第一季啦上陣咗30場，一個入球一個助攻。然後第二季就冇入球冇助攻嘅。然後去到第3季咧就出場少啲。因為一陣都提到嘅就係佢就係呢段時間咧係傷咗啊，個膊頭傷咗，咁啊缺陣咗差唔多成50-60日嘅。咁啊得一個入球率0個助攻，咁然後去到最後嗰季啦，28場嘅比賽有4個入球1個助攻嘅。佢喺和夫斯堡時期咧，即係又要講翻 FIFA 嘅時候咧，已經知道一個速度好高嘅一個中堅嚟㗎啦。咁啊，速度夠高啦，只要你嗰個 work rate 夠高咧，其實你個覆蓋空間咧就會好廣。咁所以變相點解會話佢踢沙比嘅3中堅會係一個幾好嘅人選，就係因為如果你踢側邊兩邊嘅中堅嘅時候咧，你個中堅咧係要好勇敢去對，同埋要夠快嘅橫移速度。咁拿確斯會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的確。咁德甲時期啦，最明顯嘅強項當然就係速度啦，佢嘅回追能力啦，對抗範圍同埋掃蕩能力。一陣都有多啲數據睇嘅。咁德甲生涯咧就總共有178次嘅 tackle，
177次嘅 clearance 同埋512次嘅解圍同埋防守動作。咁啊，其實都好冇乜即都係咁講啦，啲數字冇乜參考性嘅，因為你講緊係4季加埋啊嘛。咁啊，一陣講英超嘅時候咧，就會真係逐季同佢分析下。咁啊，佢唔係淨係靠身高啦，反而就係靠速度同埋預判。咁啊，唔係嗰種好傳統，譬如話好似麥佳啊嗰類型嘅中堅，唔係話制空力超強。咁但係一種現代型用波地面，佢係會比較叻啲嘅一種中堅啦。第一季其實即係如果逐季去揾啲 highlight 咧，其實第一季就冇乜特別嘅。咁但係叫做即插即用啦，踢咗一嚟到第一季咧，已經係踢咗30場比賽，做咗主力噶啦。咁你會見到佢即係都俾禾夫斯堡嘅領隊係賞識啦。咁我相信佢嚟到車路士咧，如果佢medical 冇問題，體檢冇問題，咁fit 嘅狀態係 fit 嘅。咁我覺得佢其實係都有權第3、第4場就已經踢主力㗎啦。咁第1、第2場，即係如果佢入隊除訓係遲咗嘅，咁當然就頭幾場比賽可能未必用到啦。咁啊，第2季啦，喺禾夫斯堡咧依然都係主力嚟嘅。咁不過咧，佢29場比賽咧係有3張紅牌㗎。出戰29場比賽有3張紅牌咧，其實係幾誇張㗎。即係我哋車路士上季出咗名係攞紅牌多㗎啦嚇，領隊都中意攞紅牌嘅。咁希望佢嚟到車路士咧就冷靜少少啦，因為我哋唔可以再犯上季嘅錯誤㗎啦。咁有時係硬正嘅，咁但係有時太 aggressive 啦，即係你有睇佢啲片咧，其實早期會呢個問題比較嚴重，去到水晶宮咧嗰個問題已經係輕，即係叫做冇咁明顯㗎啦。第3季冇乜特別啦，然後第4季就28場比賽4球1助攻啦，算係一個幾好嘅數字嚟嘅。咁但係禾夫斯堡係德甲，咁所以變相同埋都係一個比較遠嘅時候啦。咁所以變相參考性咧，我覺得唔係話太高嘅，大家都係聽下就算啦。21-22球季同埋2021咧都有51次同埋58次嘅 tackle 嘅。其實你會見到喺早期已經見到佢嗰種做中堅嘅性格，係一個算係很主動搶啦，同埋出腳嘅中堅嚟嘅。咁對於一個3中堅嘅左右中堅咧，係需要呢一種嘅特質或者叫性格嘅，因為中間嗰個咧你就最需要保護啦，係嘛？即係唔到最後嗰刻咧，中堅咧係唔會出嚟嘅。咁所以當然左右中堅其實都係俾左右嘅中場前一條線嘅左右中場去保護。咁但係當人哋打一個身後右面嘅閘或者叫右面中場翻唔切嚟嘅時候咧，你個中堅咧其實係好難 keep 住逗後嘅，即係你冇可能對手一路推個波上嚟，你係一路褪，因為一路褪咧，其實你會發現入到核心地帶噶啦。當人哋一個過頭波嘅時候，咁所以變相左右嘅中堅係需要肯出腳嘅。咁速度亦都算係快啦。喺德甲2021球季咧係有做到一個 35.75 km/h 嘅速度嘅，係當季第4快嘅球員，唔係講緊淨係防守球員啊，係全季所有嘅位置加埋，當季係第4快嘅球員嚟嘅。tackle winning 有 59% 啦，當季第18名其實唔算好高嘅啫，因為當然你會連埋防中啊、中場啊、其他中堅閘位去比較，咁但係59% 我覺得 OK 啦，中規中矩，制空力唔算特別強嘅。4個季度完咗之後咧，好快去到24-25球季咧，水晶宮就以18 mil 去簽入咗啦。咁嗰陣時我記得佢嘅 market value 咧係20 mil 嘅，咁所以變相就叫做好似叫做 discount 咗去買入咗呢一個拿確斯嘅中堅啦。你都好難想像啊，而家呢個轉會市場所有嘢都係以一個 premium 嘅價錢嘅，即係你估值50。我就要用60去買，估值70我就用90去買，邊有可能係估值20然後你18去買嘅，係咪？價錢嚟講咧，其實好抵玩嘅。咁24-25球季其實嗰陣時都係講緊24歲至25歲到。咁但係因為佢係同水晶宮有聯繫，如果咧佢係同車路士啦、同皇馬啦、同曼聯啦、曼城啦呢啲比較
豪門或者叫大球會有聯繫或者叫做有興趣想買咧，我相信一定係冇可能18 mil 去簽入嘅。咁但係即係其實我相信深水清嘅大家都知嘅，即係唔係話車路士或者嗰啲大球會成日買水貨或者成日用一個日價去買球員，唔係，係因為你譬如話我賣球員嘅嗰個球會，你都係睇餸食飯噶嘛。即係如果你話喂，你係皇馬、巴塞呢啲有錢嘅巴塞可能唔係啦嚇，即係拜仁呢啲哇有錢嘅球會，你想買我呢個球員，咁我梗係坐地起價啦，係咪？咁但係如果係水晶宮嘅呢啲，你即係都知道人哋唔會用一個好日價嘅價錢去買，哦，你估值20 mil，你出價25 mil，哦，我唔買啦，大家對嗰個估值唔同啊，唔買，好似灰化咁樣，咁你自然呢單雕就叫冇得搞噶啦，咁所以變相我覺得呢個都同一個水晶宮本身球會即係想買呢個球員嘅球會嗰個性質啦，成單雕會係有唔同嘅，咁所以變相一陣佢個轉會費會再講多少少。24-25球季啦，35場比賽咧就已經35場正選㗎啦。咁水晶宮嗰陣時買佢翻嚟咧都係即插即用嘅。咁呢一種嘅球員咧其實幾好嘅。咁佢亦都冇乜大傷嘅記錄。其實攞嚟即插即用，佢速度又快，佢亦都唔係一啲好多甩漏嘅中堅咧。咁即刻用咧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咁3119分鐘，咁一個入球一個助攻啦，第一季。咁有5張黃牌嘅，咁中堅嚟講，我覺得 OK 啦，即係冇乜特別。咁場均有 1.5 個 interceptions 啦，1.9個 tackles 同埋 ball recovery 3.7。咁我覺得再 clearance 5.8。其實講呢啲數字咧，大家可能都冇乜一個概念啊，即係究竟係多定少咧？1.5個 interception。咁我一陣會同英超嘅唔同球會嘅中堅咧做一做比較，咁大家就可以知道大概拿確斯嘅實力係點啦。咁當然啦，其實除咗數字之外，我哋更加要睇嘅咧，其實我比較着重嘅咧係比賽嘅內容。咁空中嘅爭奪咧係55% 嘅贏到，ground duels 咧就贏62%，唔係話真係好唔係一個好耀眼嘅一個成績單啦，我自己會話。再講埋先，25-26球季35場比賽都係35場正選嘅，3087分鐘，一個球兩個助攻。咁上一季咧就有4張黃牌同埋1張紅牌嘅，又見到紅牌我都驚驚地嘅。場均 1.3 個 interception， 1.7 個 tackles，ball recovery 2.7，clearance 7.2。咁其實上述嘅數據咧，比起佢第一季加盟水晶宮嘅時候咧，係有所回落嘅，係。即係好似有啲打倒褪嘅一個跡象，但係咧佢個空中爭奪咧就61%，升咗幾 percent 嘅，ground deal 都係61%啦，算係幾穩定嘅。好啦，我覺得呢一個圖啦，或者叫做呢個表啦，我自己整嘅，算係一個比較有參考性嘅一個指標啦。拿確斯 Lacroix 佢嘅 interception，我哋用25-26球季去做比較啦。我分別攞咗3位嘅中堅去做嘅。雲迪即刻啦，一定係算係頂級㗎啦。咁當然我哋即係撇除佢即係有個 meme 圖啊嘛，佢攞個屎忽得住人做嘅嗰一下防守動作。撇除佢某幾場比賽表現唔穩定之外咧，其實佢嗰種後防嘅定海神針咧，其實都係起到作用嘅。頂級中堅咧，佢都依然係配得上呢個名稱嘅，我自己覺得。另外亦都有阿仙奴上季冠軍嘅球會阿仙奴嘅中堅 Gabriel 啦，同埋我哋自家嘢中堅查洛巴去4個球員做一做比較。interceptions 拿確斯 1.3 場均，然後雲迪即刻 0.7， Gabriel 0.7， 查洛巴1。tackles 亦都係嘅，你見到拿確斯係都有 1.7， 然後雲迪即刻同埋加比爾咧都偏少嘅，查羅北都係1。咁你會見到兩個數字interception 同埋 tackles 都係拿確斯最多嘅。咁但係我覺得呢樣嘢咧你可以 take as reference 啦。咁但係因為水晶宮整體綜合實力嚟講，算係一隊比較弱
嘅球隊，咁佢哋自然俾人進攻嘅機會會比較多啲，中堅要做嘅嘢，防守嘅任務咧就會多少少繁重少少，咁所以變相佢哋 interception 同埋 tackles 咧相對上比較多咧，亦都無可厚非嘅。咁但係查洛巴兩個都係數字得一咧，咁我覺得就比較少，因為車路士講真上年我哋排唔講排第幾啦，咁即係俾人進攻嘅機會咧，其實都幾多啊。咁但係佢睇數字嚟講咧，唔算話即係好明顯唔係一個好出色嘅一個中堅啦。咁比賽浪嚟講咧，查洛巴我自己覺得我對佢嚟講係 O K 嘅。咁但係睇翻數字咧，又好似麻麻地。再落 ball recovery 咧係拿確斯 2.7 啦，咁雲迪即刻 2.3， Gabriel 2，咁查洛巴 3.5 嘅，咁查洛巴算係比較多嘅 ball recoveries 啦。咁clearance 拿確斯 7.2， 然後雲迪即刻 7.2 啦， Gabriel 5.7， 查洛巴 5.2。咁其實 clearance 呢樣嘢咧，你有睇雲迪即刻嘅比賽，睇利物浦嘅比賽，你會見到佢好多時都係基本上都唔諗噶啦。假設有個球員衝緊埋嚟嘅時候，佢都係直接頂走，唔會嘗試去做好多控球或者諗太多去會唔會 recycle 翻個波攞翻個 possessions 咧。佢係算係一個比較果斷嘅一種清波嘅中堅嚟嘅。咁可能唔做花巧嘢啦，係嘛？博即係等啲中場去 recycle 翻個波就算啦。咁Gabriel 佢哋阿仙奴就唔同啦，即係始終控球在腳，多少少嘅球隊咧係要多啲。係會少啲 clearance 嘅，咁但係查洛巴5.2咧，你就可以想像，即係得兩個可能性嘅啫。一就係我哋上季車路士都係偏向想要做嗰種控球在腳型嘅球隊，咁唔希望中堅下下都一腳清上去啦。呢個係可能性一，可能性二就係佢做嘅選擇或者唔夠果斷，或者佢clearance 做得唔夠好。咁得呢兩個可能性嘅啫。我自己覺得啦，其實就 kind of 叫 mix 啦，但係一邊偏多啊。因為其實講真咧，中堅如果你夾硬去做 clearance 咧，其實唔會做唔到嘅，即係你都係攞個頭槌頂出界，或甚至可能頂出去俾輸個角球俾人，其實都冇問題。咁但係當你個 manager 或者你個領隊係要求你係夾硬或者叫做我哋要 possession 佔幾多成，如果唔係你就燉冬菇啦，你就做 bench 啦咁樣。咁你作為球員嘅，你想踢正選或者爭取多啲上場時間，你一定係要盡量 recycle 翻個波啦。咁但係呢一樣有個問題就係，如果你個中堅用波唔夠成熟，或者對手其實係用得好強嘅，對手前鋒好似基魯斯嗰啲咁樣用得身體碰撞得勁嘅時候，你輸呢啲孤寒波咧就好容易出事啦。咁再下個數據咧就係空中嘅爭奪啦。咁我覺得呢一個咧係好有參考性嘅。拿確斯61%，雲迪即刻74%， Gabriel 62%，查洛巴56%。咁比較 surprise 嘅咧係 Gabriel 得62%啫。比我自己嘅印象咧，佢應該可能有70%嘅。咁原來睇翻數字咧，佢嘅空中嘅爭奪咧都唔係話好強嘅啫。而拿確斯有61%。Gabriel 62咧，咁會唔會其實佢哋兩個喺空中爭奪嘅表現都係差唔多咧？係嘛？咁俾我嘅比賽浪即係感覺個觀感上咧，拿確斯係弱少少，咁但係數字上就唔係。咁雲迪即刻唔使講啦，74%基本上係頂級咁滯噶啦。咁查洛巴56%，咁呢個其實亦都係我哋上季車路士輸好多波或者叫做為人詬病嘅問題，因為我都成日覺得咧，足球呢樣嘢咧，當你泄咗道氣咧，其實就好難打翻上嚟嘅，即係因為始終都係信心波。英超咁多隊球隊咧，冇話邊隊真係好弱嘅，即係除咗你話啱啱升班嗰啲之外，咁如果你係成日個球都輸嘅，然後或者人哋斬親都頂到嘅。對於成隊個士氣係好差，咁你查洛巴得56%，其實就擺明係算係英超嚟講咧最弱偏弱嗰批嚟㗎，我唔敢講最弱啦。咁Grant Dills 拿確斯都係61%，然後雲迪即刻同埋 Gabriel 咧70%，查洛巴63%。咁你會見到查洛巴咧，其實可能喺地面上個表現係會好過空中啦。咁但係你作為一個中堅，講真，你守角球，大家都係望住你嚟守噶啦，都係希望係你頂到噶啦。你唔頂到咧，唔通你仲指意個中場
去頂咩？係咪先？中場個高度通常都唔會好似你中堅咁高。咁啊，空中爭奪咧，我覺得係我哋車路士上季一個好大嘅一個缺口嚟嘅。咁當然拿確斯61%咧，其實都未話好對症到我頭先講嘅問題咧下藥嘅。咁但係起碼叫做好過查洛巴。咁56同埋61咧，中間5%咧爭好遠㗎啦。咁但係你諗下61%同埋人哋雲迪即刻74%，中間爭嗰個咧可以話係一個鴻溝嚟㗎啦。咁啊，高同 assist 啦，拿確斯上季係3，雲迪即刻6，加比爾7，咁同查洛巴都同拿確斯一樣係3嘅。咁啊，正係因為佢哋嘅空中爭奪咧唔係特別強嘅時候咧，咁其實因為你作為一個中堅，最多入波嘅機會其實都係講緊頭槌嘅啫。咁啊，雲迪即同埋 Gabriel 咧就係做到啦。咁啊 ，top speed 啦，拿確斯36.4，咁啊，雲迪即刻同埋 Gabriel 一樣啦，都係35.0、35.4同35.6。然後查洛巴34.7，查洛巴就係4個入面咧最慢一個嚟嘅，而拿確斯就係最快嗰個。咁啊，亦都係啦，就係迎合到或者叫做點解沙比會揀拿確斯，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可能佢迎合翻嗰個三中堅嘅體系。咁啊，講咗好多個數字啊，咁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啲暈暈地啦。咁但係整體嚟講咧，其實望翻呢個表可以 expect 嘅就係佢同查洛巴咧喺地面上咧會係差唔多嘅檔次啊。咁但係拿確斯個覆蓋嘅範圍會高好多啦。咁啊，空中爭奪，拿確斯會比查洛巴好嘅。咁但係就同最頂級嘅雲迪即刻係依然係有個好大嘅距離啦。咁啊，佢喺角球方面貢獻到嘅入波咧唔會好多嘅，即係講緊同雲迪即刻都仲同埋 Gabriel 都仲爭一個好遠嘅距離。咁但係你要佢做喺地面嘅覆蓋啦，其實就絕對係勝任到跑上跑落同埋回身追截嘅嗰一種職責。傷病記錄啦，佢其實季季都有傷嘅，咁但係咧季季都只係一個好輕嘅傷，好輕傷啫。咁啊講緊嗰啲輕傷咧係頭幾日嘅啫。咁啊所以變相即係呢啲足球員基本上都有㗎啦，即係肌肉拉傷等等咧，其實通常都佢嚟講啦，就通常頭幾日就得㗎啦。最嚴重嗰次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喺呢個和夫斯堡嗰個球季啦，因為嗰個肩個問題啊，嗰個膊頭問題咧，缺陣咗大概70日咁啊，咁所以變相嗰場就嗰一季咧就冇得全勤啦。咁但係咧其實拿確斯喺過去嗰幾季啦，即係不論係喺和夫斯堡啦，同埋喺水晶宮期間咧，其實都係接近全勤嘅。咁啊，我哋車路士咧正係需要呢啲人，即係中堅嘅選擇咧，其實我哋都多啊。即係後防球員啦，咁但係你話要一個好健康，而且可以能夠場場都交到貨、好 consistent 嘅球員咧，又冇。當然 James 會係我哋想見到嘅一個幾 consistent 嘅球員啦，同埋以一個踢一個左閘嚟講咧 ，James 係的確係一個頂級嘅。咁但係踢中堅嚟講，可能碰撞會比較多啲啦，你要敢上去殺啦，嗰種嘅速度同埋嗰種嗰個做決定要好果斷，會唔會夠拿確斯咁好咧？咁我自己係會打個問號。咁所以變相拿確斯喺呢方面咧，再加埋佢傷病記錄好好，冇點傷過咁滯，基本上一到新嘅球隊咧就可以全勤。咁證明到佢俾到領隊咧都有大嘅信心嘅。轉會費而家佢個 market value 咧，我哋轉翻做英鎊嘅，就大概係4200萬嘅。咁啊，據聞咧，車路士而家就會以5000至6000萬去買人啦。以中堅嚟講咧，其實佢就唔係最貴，但係其實亦都絕對唔平。睇翻歷史上嘅一啲中堅嘅，即係我淨係攞英超嚟講啊，麥加亞咧其實8000萬，咁嗰時佢嚟到其實好快。啲曼聯嘅球迷咧都唔中意佢啦，因為佢回身速度好慢啊。佢最叻咧其實就係頭槌。咁啊，之後嗰幾季開始回落，然後最近呢2年咧又上翻神台啦，麥加亞。
咁啊，基華迪奧啦，7700萬。咁我自己覺得呢一個球員咧係有少少買貴咗嘅，即係曼城嗰陣時應該係比較缺後防嘅球員，咁變相以一個比較日價嘅價錢買咗基華迪奧啦。咁我自己對呢個球員就冇乜太大意見，我覺得佢唔係特別勁，亦都唔係特別渣。場內嘅表現好一般啦，即係你唔係話好似 Virgil van Dijk 嗰啲，升頂好強，然後角球可以提供一個好有威脅嘅進攻點，佢唔係。你話佢回身追擊個速度啊，覆蓋範圍廣唔廣咧？以一個中堅嚟講咧，我覺得佢唔係好廣，速度佢係有嘅。咁所以變相踢閘咧，而家佢好多時都會變咗即係踢閘，會係一個可能算係幾好嘅發展方向。咁但係曼城嘅比賽，佢唔係成日出啦，咁所以變相好難話下判斷。然後 Virgil van Dijk 啦，7500萬，咁呢個就一定係對於利物浦嘅嚟講咧，爭冠嗰年咧係好重要噶啦，定海神針嚟嘅。然後就到咗我哋嘅自家嘢啊 ，Wesley Fofana 7000萬，咁呢個唔使講啦，我唔想講。總括一下啦，其實拿確斯喺車路嚟咗車路士，即係未官宣，但係我哋球迷自己亦都覺得係有8-9成係會嚟車路士噶啦。世界盃表現咧，其實就不過不失啦。當然比起沙列巴咧，其實係有個差別嘅，即係因為嗰陣時沙列巴好似背部傷咗，我唔係好記得啦。咁但係換咗拿確斯出嚟嘅，佢係第3中堅嚟嘅。咁但係對比起即係冇比較冇傷害啦，比起上嚟咧係的確係有差別嘅。嗰種氣場同埋嗰種鎮定軍心嗰個作用咧係完全唔夠沙列巴嘅。你話可能真係逐樣數據六邊形去稱咧，可能唔係話爭好遠。咁但係即係始終頂級球員就係頂級球員啦。拿確斯未係嘅。咁啊，如果踢3中堅咧，正如頭先所講啦，佢嘅能力嚟講咧，應該係踢兩側噶啦，速度夠快啦。加盟之後，我相信會係我哋車路士陣中最快嘅後衛嚟嘅，最快預判同埋橫向覆蓋嘅能力咧 OK。咁最重要咧，佢係夠 aggressive，因為其實上年啦，應該係阿摩廉時期咧，曼聯嗰邊咧其實都係好中意踢3中堅。咁但係點解踢3中堅嗰陣時出地事咧，即係成績上嚟講唔係出事啦。咁但係比賽浪嚟講有少少出事，就係因為左右兩隻中堅咧，有時候唔夠 aggressive 去搶波。如果唔夠 aggressive 咧，變相其實就唔夠保護到中間個中堅啦。咁當然佢哋譬如話 let's say 真係抌個過頭波，你個中堅一 keep 住褪，咁你 keep 住褪嘅原因就係要等翻個右中場嚟保護翻你啦。咁但係你作為一個中堅咧，係冇可能俾佢咁樣褪嘅，因為對手如果能力強嘅，佢擺個大位就射得，人哋夠快咧，你係預判唔到佢嘅。咁所以變相，當佢如果你個 aggressive 嘅，拿確斯係嗰種好即係叫做上搶嘅嗰種心咧係好強嘅呢種球員咧，當對手攞到波咧，你已經第一腳拍埋去咧，佢可以進攻球員可以做嘅選擇咧就會少好多啦。咁所以變相我自己對於佢嘅加盟嚟講咧，我個人認為係一個 good deal 嚟㗎。即係當然你話日價5-6千萬會比較貴啦，我相信佢嘅薪金亦都唔會低。咁但係對症倒下藥啦。即係你睇我哋季前賽，阿托森大哥其實唔掂㗎，完全唔掂㗎。即係我唔希望再喺英超嘅比賽見到佢，因為去到英超我哋嚟緊嗰季咧係賭上所有嘢㗎啦。如果今季都搞唔掂咧，就好似即係一沉就八踩，好耐都起唔翻身㗎啦。我哋下季最起碼都其實係要入翻前6嘅，我自己覺得。你既然大手筆買球員，請咗沙比呢個比較有名氣嘅領隊，鎮得住個更衣室嘅一個領隊嘅時候咧，你個喺英超上再加埋我哋單線作戰咧，表現咧其實係應該要理應好似曼聯佢哋上季咁好嘅，攞第3。咁而如果要能夠攞到呢個成績咧，當然進攻我哋想見到一啲耀眼嘅足球啦，嗰種水人射地啊，流水式嘅嗰種傳球進攻啦。咁但係你要喺聯賽上面爭奪到個前列位置咧，我覺得防守同進攻咧係一樣咁重要嘅。咁我哋防守嗰環咧，正正係最弱嗰環嚟嘅。中場
其實算比較穩陣啦，即係而家安素去向未明，未除訓啦。睇佢嘅 IG story 咧，亦都唔算話好着緊車路士嘅嘢。我覺得佢同車路士其實有少少鬧翻咗噶啦。我如果想知多啲咧，其實我都可以出多條片去講嘅。咁啊，中場算幾穩陣啦。咁但係中場都要買人噶啦。咁啊，然後前場就唔使講啦。其實我哋前場嘅人員咧係最充裕嘅。然後後防我哋多人㗎。咁但係你能夠攞得起上手嘅咧，其實唔多。咁所以變相買拿確斯，我覺得係一個幾正確嘅選擇嚟嘅。我唔知大家咁多位球迷點樣睇啦，都可以留言傾一傾。我都想睇下大家對於拿確斯呢個球員咧，即係留意有睇水晶宮嘅比賽咧，或者叫留意多少少嘅咧，都可以留 comment 下講下佢真係踢比賽嘅時候係點。我自己其實有睇嘅，咁但係當然唔會睇得好多咯。我純粹就覺得佢係一個速度快。覆蓋率高，但係唔係頂級嘅中堅啦。所以變相我哋車路士如果要踢三中嘅體系咧，我自己會 pick 拿確斯做右中堅啦，或者左中堅啦。左中堅如果做左中堅嘅，右邊我哋可以擺 James。如果佢踢右邊，左邊可以擺客圖，因為始終都係要快嘅球員。咁客圖嗰個經驗係唔夠係一個事實嚟嘅。咁但係我自己就唔會覺得或者唔認同要再買多個中堅嘅，即係冇理由好似打 FIFA 咁樣邊邊缺你就買邊邊，亦都唔係無限資金。然後中間高維雖然後生，但係佢作為一個中堅，我覺得佢嗰個信俾到球迷或者俾到陣中嘅信心咧係有喺度，咁所以我會揀呢三個去做我哋嘅嚟緊正選嘅三中堅咯。都講一講其他嘅新聞啦，即係因為距離下條片咧應該都仲有一少少時間嘅，咁所以變相我相信大家都會好有興趣想知噶啦。韋碧克韋大帝咧去到出片嘅呢一刻咧，應該已經官宣咗 Here We Go 咗噶啦。一講起 Here We Go 咧，又好好笑，即係嗰個轉會嘅大神啦，或者叫轉會消息嘅人員就係咪嗰個 Fabios 啊？咁啊，最近同英國好似係英國球媒嘅一個記者就嘈交，隔空對火。咁啊，主要就係Fabios 最為人詬病嘅啲問題咧，即係譬如話佢個 Here We Go 根本都係唔 firm 嘅，有啲叫 kind of 叫 game was on the news 嘅成分，就係搏即係可能 let's say 個 deal 已經 run 到去80%或者85%，佢就 Here We Go 咗先，然後就想做全個 Instagram 或者全個新聞界最快嘅嗰個叫做官宣。咁但係其實嗰陣時咧係未 firm 嘅，即係 even 係內部人士都未係好確定，可能連個球員都未係好確定自己係能夠去到嗰間球會，佢就已經 Here We Go 咗，就想叫做以一個最快嘅姿態去出呢單新聞。咁啊俾人鬧啦，阿 Fabios。咁我自己其實佢都俾人鬧咗好耐㗎啦，咁但係最近呢單新聞世界盃完咗之後咧，就鬧得比較熱烘烘啲。咁啊，當係花邊新聞咁聽下啦。然後韋碧克就應該係 Here We Go 㗎啦。咁我自己覺得因為大立啊，我自己係想賣走大立嘅，我唔想再見到佢，因為佢當然講緊喺未加盟之前，佢喺葉士域治啊。當然係踢得好啦，係嘛？即係但係佢係講緊係一個降班隊或者叫做護級隊嘅神鋒。人哋個踢法咧，我成日都講，人哋個踢法係同你車路士想控球嘅唔同。佢呢個前鋒咧係做唔到控球分支點或者叫做多變嘅性質，佢係做唔到俾你嘅。佢唯一可以提供到嘅價值就係佢上前衝衝撞撞，你抌個過頭波俾佢，然後等佢衝，然後佢靈嘅一觸或者叫做有啲靈光一閃嘅表現，擺過到個中堅，然後射到個世界波，就成為咗一個所謂身價高嘅球員啦。咁但係你擺落嚟，你個體系完全做唔到嘅，即係。就算 even 季前賽都好啦，大立都係一個，即係我連季前賽都唔會太想見到佢一個球員咯。咁所以變相我明白點解高層會想買個相對上有經驗嘅前鋒嘅，因為一嚟韋碧克可以俾到一定嘅經驗早拍到啦，二嚟當攻唔入嘅時候，佢亦都會係其中一個選擇，因為 Nicholas Jackson 而家暫時嘅情況咧都係未明朗嘅，你見到佢係即係。
唔係話個心好喺車路士嗰邊咯。咁當然其實我覺得 Nicholas Jackson 佢嘅提供到嘅 option 咧，可能會比韋比克更加多添啊。咁但係佢始終有 discipline 啊，或者其他同車路士有少少牙齒印啊。有傳咧，有球隊係想買佢嘅，我唔係好記得邊隊啦，好似係咪亞士東維拉咧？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嗰單 deal 就大多數都傾唔成。然後Backshot 啦 Badiashile 佢就同拿波利咧就都傾得好埋㗎啦，接近搞掂㗎啦。咁我相信對於我哋車路士球迷嚟講，都係一個算係幾好嘅消息啦。即係本身咧就好似車路士要價咧就想要3000萬嘅，咁但係而家就似乎係1500萬就得啦。1500萬就俾拿波利就算啦。咁我覺得1500萬就1500萬啦，即係唔好講嘢賺錢蝕錢啦。即係始終單線作戰嚟講咧，係要清咁啲球員，即係你唔啱用就清啦，無謂擺喺度擺喺個 bench 度，或者叫做又唔俾佢入去一隊度訓練啊，冇必要搞呢啲，影響到軍心。然後車路士嘅高層咧，似乎係想清走晒查洛巴啦、Badiashile 同埋特薩斯3個球員咧。想夾埋拎翻90秒9000萬，我係咪諗大咗咧？高層係嘛？3個加埋攞到5000萬都算偷笑啦！即係查洛巴會係價值幾高嘅球員嚟，即係如果賣翻去英超，因為佢算係英超 proven 啊嘛。佢雖然踢得唔係特別好，但係佢踢一個下游球隊咧，其實係絕對綽綽有餘嘅。咁我所以查洛巴個股價我諗大概3-4千萬都有嘅，再加埋佢英人啦。咁迪薩斯就唔使講啦，迪薩斯應該可能都係1500萬貨仔，同Badiashile 一樣。咁所以你樣15再加埋30，其實都係講緊60 mil 到啫。你點樣想拎90 mil啊？唔通查洛巴值6-7千萬咩？係咪先？我自己覺得有啲諗大咗。當然佢對外或者叫放消息想咁講，係想拉高佢哋嘅身價啦，明嘅。咁但係以一個球迷或者叫做判斷呢個 statement 嚟講咧，係 Mickelin 啊，哇唔覺咧，呢條片都講得長咗啲啊。咁唔好意思，因為其實拿確斯嘅 arrival 啦嚟到車路士咧，我自己係都算幾 positive 嘅。我自己對於呢個球員咧印象好深刻，就係因為我打 FIFA 啦。咁但係真係當佢去到水晶宮同埋和夫斯堡嘅時候咧，佢嘅表現其實唔差嘅。去到法國，當然對比起佢哋陣內頂級嘅中堅，即係烏帕美簡奴，其實我都覺得唔好頂級嘅啫。因為我之前中意拜仁啦，有睇佢比賽咧，其實佢都好多錯漏百出嘅。咁但係對比烏帕美簡奴咧，佢都可能仲爭少少。咁因為烏帕美簡奴其實佢 market value 咧係唔低嘅，講應該有我諗6-7千萬，佢係7可能6至8千萬啦。烏帕美簡奴係有嘅。咁anyway 啦，我自己對於呢單 deal 咧，我係開心嘅。我對於針對到我哋車路士弱項嗰環咧，去加強到。當然佢未必係我哋解決空中嘅嗰個 solution 啦。咁但係起碼多一點係強嘅，比起查洛巴咧係強得多嘅。咁8月5號下場嘅友誼賽啦，開心啦！香港嘅球迷真係可以睇到。8月5號星期三7點半咧夜晚，車路士對祖雲達斯。咁我相信車路士嘅球迷咧應該會佔大多數嘅，即係可能都唔敢講話7-3啦，但係我相信60% 咧係會有嘅車路士嘅球迷。咁變到即係如果去到嘅球迷咧，盡量將嗰個球場變做車路士嘅主場啦。同埋我覺得係好值得睇嘅，即係當我朋友就用咗1200蚊去買張飛啦。咁我唔知道，我都冇睇到啟德嗰邊你哋嘅球，即係嗰啲飛嘅價錢係點。咁但係我覺得係好值得睇嘅，因為譬如好似曼城咁樣，曼城嘅夏蘭特、Rodri 嗰啲就冇得上場啦。就算 even 好似拜仁咁樣，我相信 Harry Kane 我冇睇到啦，但係我相信哈利簡尼Luis Diaz 嗰啲球員咧，或 Michael Olise 嗰啲都唔會上到陣，因為佢哋喺世界盃踢完都冇幾耐，佢哋起碼都踢到4強啦。Harry Kane 同埋 Michael Olise， 咁所以變相，但係車路士咧，即係可能錯有錯着啦，世界盃冇 pick up 到，冇揀到佢哋，你會見到帕馬，會見到 Estevao。唔係好想講大立，你會見到祖奧柏度，Rich James 見唔到啦。咁但係你會見到新仔帕拉斯查呢一啲嘅球員咧，我覺得已經係值回票㗎。咁更何況
即係有幾可佢哋會咁啱揀友誼賽揀到嚟香港咧？啟德嗰個球場嗰種基建啊，同埋嗰個氣氛咧，我覺得係到位嘅。咁所以變相如果能夠入到場支持嘅支持啦，咁我覺得都會係一個幾難忘嘅回憶嚟嘅。咁8月5號星期三，咁我都會睇片去睇場比賽嘅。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